Hello，大家好，又過嚟探盤啦。今日俾大家介紹一套位於我哋中山坦洲地段嘅一個新樓盤朗詩新城。Later。嗱，呢個單位咧係89個方，大概咧係800尺單位。呢個單位咧做到3房2廳2衛嘅精裝交付。呢邊咧係一個廚房，廚房出去咧有個細露台嘅。出邊咧就係我哋嘅餐廳同埋客廳啦。呢個大露台咧係向南方向嘅。入嚟咧就係我哋嘅睡房啦，休息區啦。呢邊咧係一個洗手間。呢邊係房間。我哋每間房咧都設計得好方正、好市正嘅，好實用。入嚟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係套房嚟㗎，套位。我哋呢個區咧係到珠海山姆咧，大概15分鐘就可以到達㗎啦，20幾分鐘咧可以到我哋嘅珠海港珠澳大橋關口而且咧樓下咧就有我哋嘅直通巴士到香港嘅。如果想實地睇房，可以私信我，可以聯繫我。